會覺得呢一度陰風陣陣啦。上次我嚟呢度借廁所啦，好似話自己覺得就做咩都好，想要安全。你今日係咪有機會去搭嗰個開篷巴士啊？唔會飛站咁衰嘛？ Hello， 大家好，我係 Ruby， 我係 Benson 啊喂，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香港本地系列嘅影片。 Yes， 因為咧平時我哋喺香港住咧，多數都會喺自己生活啊或者翻工嗰區咧就留嘅時間比較多嘅。有時咧香港其他區咧，可能分分鐘俾你去旅行啊或者旅居嗰啲區域咧，你更加唔熟悉嘅。冇錯，尤其是咧，我經常咧喺其他嘅國家度遊走啦。咁發覺咧就真係作為一個香港嘅 YouTuber， 好似真係少咗喺香港拍片喎。係啊，好似真係要咧拍多啲唔同嘅區域啦。咁我哋就忽發奇想，就諗起不如我哋就住香港嘅地鐵站咧，逐一個地鐵站去揾下每一個區域咧係有啲咩食啊，有啲咩好玩，而係身為香港人，你點解會唔知㗎嘅地方？係啦，咁不過咧，我哋開始嘅時候咧，都要揀翻自己熟悉嘅地方開始先。冇錯，所以我哋今日就嚟解鎖兩個地鐵站。首先就係香港大學站，係啦，就喺我哋後邊。同埋咁我哋一陣間咧會行埋過去堅尼地城站及副主題就係尋找他 band 的故事啊 Benson 之少年時代，由 Benson 最熟悉嘅香港大學站同埋堅尼地城站開始。係啊，我哋馬上食嘢先。諗住講出發喎。出發 1、2、3，馬上出發。好啦，去食嘢先啦。咁樣上次嗰集咧就嚟到呢個香港大學站，但係就食唔到呢一間咧傳説中咧非常之好食嘅燒味，就係科技燒臘。冇錯，我哋特登揀星期六啊。上次科技放暑假，今次我哋特登嚟再揾佢，OK？好，冇錯。啊，你咪要 highlight 下呢個位？做咩？其實咧呢個位咧前面嗰條天橋係山道天橋嚟嘅。如果咧天氣好咧，你咁啱影到個雙層巴士喺度行過咧，其實都幾signature啊！呢個畫面都冇錯。太好啦！我哋遇到科技開啦！你使唔使講下呢一度嘅回憶啊？以前咧，我喺大學讀書嘅時候，因為我住 hall 啊嘛，成日都會喺西營盤啊、堅尼地城啊呢度一帶咧流連嘅。咁咧呢一區域咧，我自己覺得最好食嘅燒味鋪就係科技㗎啦，細個。咁咧我記得咧細個嗰陣時，成日咧覺得啲鵝咧好貴啊，食唔起，因為啲鵝過百蚊有好多時都。咁一般咧，但係食叉燒啊、雞啊、燒肉都好好食嘅。我記得我有一次咧帶一個 exchange 嘅學生嚟呢度食。我以為你話我記得帶一個 X 過嚟食添。exchange 嘅學生嚟呢度食，你個 X 都 change 咗啦 ，sorry。好嘢啊，即係靚啊！咁啊帶個外國嘅學生嚟食，佢都話舐嚟，極好食。幾好食 ，Go！ 都唔係食到好多，我哋嗌做咩？你嗌咩啊？係唔該，一個燒鵝瀨。叉燒唔肥嚇？叉燒唔肥，哦，叉燒唔肥，叉燒唔肥。我 OK 照要叉鴨飯啦，小飯唔該。係我你講嘅咪 OK，收到。知道。有冇你咁瘦先媽我俾你？OK。其實我哋係第一次食燒味咧，人同我講話啲叉燒會好瘦。其實幾好啊，係好嘅，係真係好嘅。跟住話諗起上次喺灣仔嗰個阿姐咧，話佢啲叉燒好肥。哦，係啊。叉燒好肥咧，呢啲我唔好肥啊！大家去睇翻嗰集。我哋今次睇下有幾瘦，睇下嗰啲叉燒有幾苗條，好嘛？有冇牙姐咁苗條，就科技真係間小店嚟嘅啫。咁啊10零個人啦，10零20個人啦。咁所以我哋啱啱都門口等嗰陣。呢位小姐嗌我燒鵝奶。燒鵝奶啊！佢不嬲燒鵝奶係有埋個髀。你好彩。哦，係啊，佢好彩咋。有機會係俾登嗌髀咧，係要再貴啲嘅。叉燒燒鴨飯嚟嘅，叫咗小飯啊！嗱，你睇阿姐講話啲叉燒唔肥咧，其實咧我覺得已經係夠，啱啱好，身材非常好。有半肥瘦喎，其實都冇錯好靚喎，即係個叉燒。係咯。咁靚。哇！講呢啲啊！我即刻好嘢，開心就好，好嘢，大家都開心。食嘢，燒得更甜。哇！佢湯都係有嗰種鮮味喺度，叉燒都好好味，係咪好味啊？係咪一邊嗌好好味，嗌到滿意為止？唔止叉燒佢個頭，打破茶都咬到嘅。哇！好綿喎。係啊，老公，今日你咁好，我醒隻髀過你睇。哦，多謝你。你咪要講下你今日嘅路線啊？因為今日咧係尋找他 band 的故事，係所以咧佢會由最熟悉嘅香港大學站開始，係啦，就會講翻佢10年前係咪？好遺憾地咧，已經係12年前嘅事。白駒過隙㗎，係啊，眨眼就時光飛逝，眨下就變咗中坑。咁我哋食完嘢帶大家出發，拜拜，唔該晒，多謝你，好食，多謝。喂，我哋已經食完科技，果然冇令我失望。
頭先發現咗原來佢係甜豉油嚟㗎，佢個甜豉油撈飯係都比其他燒臘鋪更加甜一啲。係啊所以都好過癮嘅，其實都係啦我自己就覺得幾正嘅，其實咁樣甜豉油撈飯我都中意嘅係啊，同埋佢叉燒真係不得了喎，叉燒真係好勁，好正。好食咁啊，我哋而家甜品唔食啦，唔使住。唔使煮。咁我哋而家就翻學先啦，咁我哋就入大學站，跟住上去啦。好，喺翻學之前，我哋帶大家去多個地方，好就係帶大家去多謝我哋嘅金主爸爸。多謝今集金主爸爸贊助我哋嘅拍攝，佢哋1年1度嘅 Mega Sales 又翻嚟啦。想知道優惠嘅話咧，記得睇到最後啦。我咧身為要 Takana 豐盛生活嘅忠實用家，煥髮奇蹟成個系列咧真係成功幫我改善到我嘅頭髮健康問題啦。咁之前咧我就係成日甩頭髮啦，頭髮比較幼啦，冇光澤都好枯燥啦，頭皮咧唔夠健康啊。仲有咧之前貪玩咧去咗漂髮啦，我唔會再漂噶啦，因為漂髮真係非常之傷頭髮嘅本身啦，真係甩好多頭髮，令到我中間呢一條坑咧係曾經咧係非常之闊啊，呢條界，我係超級驚啦，我係唔會再漂髮啦，而且自此之後咧我就立定決心咧要透過豐盛生活煥髮奇蹟呢一個系列咧去改善我頭髮健康嘅問題嘅。而家咧非常之開心啦，佢已經幫我成功咧改善咗啦，你會見到我頭髮咧係有光澤啦，而且係有彈性啦，唔會話咧成住鹹菜啦，望落去好 dry 咁樣樣啦，而家係非常之健康，重拾翻年輕啊！我啲頭髮都，首先咧就係佢哋呢一支嘅頭皮精華噴霧啦，咁我而家每一次出遠門咧都一定會帶呢一支頭皮精華噴霧更新噶啦，已經係習慣咗每一次洗完頭一定要噴佢咧先舒服嘅，佢噴出嚟嘅粒子咧係非常之細嘅。好清爽啦，完全唔會油粒粒，一定唔會我發晒，所以咧好容易被頭皮吸收啦。咁我自己洗完頭之後咧就好中意咧就噴呢一個髮根嘅分界位，就將呢個精華咧按入去頭皮度，好舒服，完全唔會粒嘅。咁啊每支咧係80ml啦，以我嘅經驗咧佢係可以用到大概1.5個月嘅，支都用到一半添咯。頭皮精華噴霧咧係 for 你同時想生髮啦，同埋同時想黑髮嘅朋友仔用嘅。我用耐咗佢咧，身邊嘅朋友仔都話：哇，點解你啲頭髮咧已經係濃密咗、黑咗，同埋生得快咗？你見唔見到我又生翻啲黑色頭髮出嚟？講緊呢，我只係2個禮拜前先染翻個髮根啫。當然除咗噴嘅頭皮精華噴霧之外咧，煥髮奇蹟 supplement，咁我已經堅持佢食咗好耐㗎啦。佢係一個杯牙嘅味道啦，好好食啦。久而久之咧，食得耐咗咧，你就會見到佢嘅功效啦。咁當然啦 supplement 咧係一定要 keep 住食嘅。我自己食耐咗之後咧，係覺得頭髮真係甩少咗啦。喺浴缸嗰度咧已經唔再用嗰個隔頭髮嗰嚿嘢啦。同埋生出嚟嘅頭髮咧係好硬淨啦，有彈性啦，同埋有翻光澤嘅。我而家嘅頭髮咧已經養翻健康啦，我自己都好開心。我仲有個小發現就係連我啲手指甲咧生得快咗，所以頭皮嘅精華咧就好似進攻嘅作用咁樣啦，幫我哋激活毛囊啦，同埋生多啲頭髮嘅。而頭髮嘅 supplement 咧就係防守嘅角色啦，減少啲甩頭髮嘅。如果想 keep 住一把靚頭髮嘅話咧，咁少咗一款都唔得啦。臨床實證咧，用3個月咧就可以生1萬根頭髮，而且佢係日本製，冇藥性，亦都係快見效啦。仲有專利嘅成分咧去證實佢有咁樣嘅功效，仲出埋防脫嘅洗髮露啦、髮膜，入邊有專利嘅成分 Ronan Care 同埋甘草嘅成分咧，可以幫我哋深層清潔到頭皮。疏通毛囊，然後咧你就可以再用頭皮精華咧俾營養你嘅頭髮毛囊啦，咁就可以做到防脫啦，同埋強韌到你嘅頭髮。用完佢，你會即時覺得你嘅頭皮咧好乾淨同埋好乾爽，好似識呼吸咁樣樣。而呢個防脫嘅髮膜咧可以去抗熱同埋抗 UV 嘅。如果你要夾頭髮啦，接觸到陽光有 UV 曬落嚟咧，都唔驚咧傷到你嘅頭髮啦。再加埋咧佢有8種嘅滋潤精油喺入邊，幫你保護每一條嘅頭髮 ，keep 住鎖水啦，同埋柔軟你嘅頭髮啦，保護好我哋嘅頭髮同埋頭皮咧，咁就有一個健康嘅環境咧，俾佢繼續生頭髮嘅 ，keep 住強韌咧就唔會甩咁多頭髮啦。建議大家咧每日使用 Step 1同埋 Step 2啦，而 Step 3同 Step 4咧就係煥髮奇蹟換肌生髮素同埋頭皮精華噴霧，每日食2條頭髮 supplement 同埋噴精華噴霧1至2次，基本上隨心啦。你見到你嘅頭髮邊一個位想加強咧，你都可以噴落去，咁就做到由內到外嘅保護、內服防脫同埋外塗生髮啦。係需要一段時間嘅，千祈唔好心急。建議嘅療程咧就係4盒嘅煥髮奇蹟 supplement 啦，同埋2支嘅頭皮精華噴霧，為之2個月嘅療程，俾啲耐性頭髮啦，等佢慢慢咧養翻好自己嘅頭皮環境啦，健康翻嘅時候咧，你生出嚟嘅頭髮咧就會強韌啦，同埋甩少咗好多頭髮噶啦。如果咧你都係同我一樣，之前有經歷過甩頭髮啦、頭髮脆弱啦、頭髮暗淡無光冇光澤，好似好枯燥咁樣樣，男士可能面對嘅髮線向後移啦，甚至乎你嘅頭髮已經失去咗彈性啦，咁你就要認識煥髮奇蹟呢一個系列啦。咁要 Takana 豐盛生活嘅 Mega Sales 又嚟啦，上次錯過咗
咧，今次千祈唔好錯過啦！由你睇片嘅呢一刻咧，直到去11月嘅13號，屈臣氏、莎莎、HKTV Mall 同埋豐盛生活嘅官網咧，都做緊 Mega Sales 嘅優惠啦！買佢哋嘅王牌產品咧，除咗有單件嘅折扣之外咧，仲有買3送1、買8送3同買16送7嘅，慢慢養成咧食 supplement 啦、搽精華嘅習慣啦。而家你哋上到官網咧，就可以自己 mix and match 啦。如果你係唔知道點樣配搭嘅，呢度有3個 set 咧俾大家做個參考嘅。Mega Sales 嘅購買連結我就會放喺 info box。咁咧，我作為一個10幾年前喺 Con U 讀書嘅學生啦，首先想講，我讀書嗰陣時咧，香港大學站係未起好嘅。如果我喺屋企要翻 Con U 嘅話咧，就要先坐去香港站，跟住再轉紅 van，就冇咁舒服嘅，有條隧道一路行到，跟住坐 lift 上去。呢度係中山街啊！咁其實咧，以前咧，我哋每年開學咧，好興咧喺呢個位咧影大合照嘅，即係可能一個係啊，或者一間鋪啊，啲人咧就會喺呢個位咧舞台咁啊，即係當好似紅館咁咧，就大家列陣喺度影相嘅，影一張大合照咁啊，好興咁樣。同埋呢一個位應該都幾為人熟悉，就喺 YouTube 度見到好多片咧。Con U 嘅學生會喺度跳舞。Joint Hall Mass Dance 會喺呢度啦，跟住每年即係唔同科之間佢要 Dance Cheers 咧，啲 competition 都喺呢度。咁啊，大家最出名就知道嗰個。我想睇你 dance 一次，快啲！你好似朱文咁樣 dance 一次。我唔得嘅，我唔擅長呢樣嘢㗎。朱文中大 by the way。係啊，留翻條 link 喺下邊，可以大家咧去欣賞翻嗰個藝術演出啊。我覺得係非物質文化遺產嚟嘅。冇錯。係啦，咁啊星期六啦 ，OK，咁啊應該就冇乜學生嘅，咁就好多遊客，我見唔見到啊？你望下影喺嗰度，好多人都即係俾呢個學術氣質啊吸引到慕名而嚟參觀。喺呢個框度開始，夠啦，勁似警訊啊！你咁樣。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喺開心廣場度行樓梯落嚟啦，咁就我諗住去 Main Building 嘅。呢條橋啊好出名啦，太古橋啦。咁你見到咧，依家咧呢條太古橋就係一堆好靚嘅花盆啦。咁我覺得咧，為咗保障學生安全咧，都係一個十分之好嘅 addition 嚟嘅。咁有啲嘢咧有就有，冇就冇啊，在心中啦嚇。我哋而家行緊去邊度啊？係啊，咁我哋等架車行下先。唔使啊，你應該快過去。注意佢係打直行，佢冇打燈。渣啊！唔知道佢唔係專業咗。咁都可以湊。Anyway， 呢棟咧就係 Main Building 啦。咁咧香港大學咧 Main Building 就歷史最悠久啦，係古蹟啦。咁咧其實喺香港大學咧1910年起嗰陣時咧，本身香港大學就淨係得呢一棟教學大樓嘅啫。呢棟嘢咧咁啊喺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咁啊日軍攻陷香港之後，佢哋曾經咧有一段時間咧住咗做醫院嘅。咁所以就話咧入邊又係有啲鬼故嘅，即係嗰啲女廁有乜剩咧，就係話咧係特別陰氣好重嘅。係啊，係啦。喂，唔得，呢度要插播下我。上次我哋嚟拍 Con U， 咁就因為有啲事就冇出到嗰條片啦。今次我哋再嚟拍啦，帶嚟翻呢一個 Main Building 咧，真係咧會覺得呢一度陰風陣陣啦。上次我嚟呢度借廁所啦。即刻有蝴蝶，即刻有蝴蝶啊！蝴蝶有乜好驚啊？然後咧，我去呢個底層呢個 ground floor 嗰度去廁所啦，佢竟然唔同我講咧，呢度嘅前身係醫院啦，仲要咧話啊，啱啱嗰個女廁咧好多 fans 喺入邊㗎。係佢咁啱，佢嗰個女廁係廁所咧，咁啱係以前咧，譬如話我嚟 O Camp 嗰陣時咧，係攞嚟講鬼故個女廁，咁所以就有啲。點解全部人入晒去講啊？又冇乜特別嘅，入到去係覺得冇乜特別嘅，但係即係佢攞嚟做一個 demonstration 啦。譬如話呢個女廁咧，就你見入邊冇乜窗啊，成咁樣即係就有啲陰濕咁樣咯，即係但係又冇話嗰個 exact 嘅廁所有啲乜嘢事蹟嘅，即係冇咁樣嘅。但係咧，佢上次冇同我講任何嘢咧，就話啊，你去咗廁所啊，女廁嗰邊，跟住我就入咗去啦。跟住咧，我其實本身都唔係話好 feel 到啦，但係咧嗰個地方咧係真係陰氣重啦，偏暗啦，啲窗係唔透光入嚟嘅，勁陰風陣陣咧，就 feel 到好似有啲嘢喺度，有啲物體喺度坐喺度咁樣啦。跟住我就去完廁所，快脆出翻嚟。跟住我話，我想問咧，點解啱啱我覺得好唔舒服嘅入去嗰個廁所？跟住佢就話入邊係曾經以前啲祖爸會攞嚟講鬼故。黐小心你應該嚟同我講嘅咧。咁我冇諗住你咁勁抽，你真係我冇講你都 feel 到，咁你唔係啊？我自己就唔信呢啲嘢嘅，但係咧有人講咗你就會覺得噶嘛，疑神疑鬼。所以最恐怖嘅就係冇講都 feel 到。係得啦，大家小心。好先。好，講翻正經嘢。咁啊冇啊，呢個 Main Building 咯，即係你見到咧 Con U 個 logo 就基本上都好多時都係呢個建築物嘅。以前咧我喺度讀書嘅時候咧，喺度上堂嘅時間就唔算話好多，因為我自己讀 business 嘅，有時上一啲文學院嘅堂，即係例如上中文、英文或者上有啲 common core 咧，文學相關嘅就會喺呢度出現咯。大家係咪覺得呢個仁兄竟然係讀 business？問好？係啊，即係爛身爛世就唔代表個學歷嘅，冇相關嘅。唔係啊，係你嘅興趣同你嘅學歷完全唔相關啊！呢個就告誡大家咧，即係揀科嘅時候要小心啲揀咯。即係你問我都覺得呢個真係唔係我最大興趣嚟嘅，即係讀 business 係啦，算啦係過去。聽啦，我對錢仲敏感過佢。都係㗎，你好敏感啊！你對咩敏感？你對嗰啲敏感就唔講得出嘅。係我好敏感咯，係啊。
係我成個人都好敏感。好靚啊！呢度用嚟影相一流啊！係啊，嗰陣時我影畢業相咧，都有同啲屋企人啊咁啊喺呢度 main building 度影相。好靚，呢個真方式係好適合嘅，古色古香。咁啊，呢個係綠釉堂啦。咁一般咧，逢親啲大型 ceremony 啊，就會喺呢度舉行嘅綠釉堂。咁不過咧，阿 Ruby 嗰次去嗰個廁所喺邊處咧，我就要揾一揾，好似係喺嗰邊。嗱，我哋而家就應該行到去，好似係嗰個廁所啦，冇記錯啊。唔去，我喺度等佢。咁咧呢度係啦，呢度就有個男廁嘅，跟住恐怖。呢度就係得男廁嘅啫。咁另外一邊嗰個女廁應該就係我之前咧記得話比較有感覺啊，比較有 feel 嗰個女廁。OK，講鬼故嘅主場，唔係呢邊，呢邊得男廁咋，所以應該係啱啱就係維修緊嗰邊。哦，係啦，所以就算啦。你咁驚，我哋唔好去啦嚇。唔好去，真係唔好去，急都唔好去，大家。Ruby 而家係驚弓之鳥，啱啱同佢講話要上呢條樓梯，佢話上面有啲咩㗎？已經 predict 緊會有啲鬼啊咩啲奇怪嘅古仔出現。心有餘悸。我而家就要攀山啦，就上翻去 Hacking 王嗰度急急。突發特別新聞報導，而家咧發現一名男子曾經往返新加坡、香港，然後入住咗一間酒店。呢間酒店就係 Hotel Jane， 而呢位男子經歷咗啲乜嘢咧？我哋不如訪問下呢位市民黎先生啊！是咁的，咁我就之前咧喺呢個2022年啊，咁就去新加坡做嘢啊嘛，跟住咧就因為有啲文件問題咧，俾人彈中翻嚟香港就要隔離14日喎，隔離14日嘅時候我就住喺呢個 Hotel Jane 度啦。而呢一個咧亦都係大家認識佢嘅其中一個點，就係咦，你咪就係俾新加坡彈中翻嚟香港嗰個柒頭。等我去新加坡嘅時候，唔好再重複犯錯先。冇錯，係啊，警世。冇錯，佢嘅警世片咧就係喺呢一間 Hotel Jane 嗰度拍出嚟嘅。大家如果有共鳴嘅話咧，就喺下面留言 Hi 黎生咁。見到係都諗翻都幾好笑其實單嘢。其實係啊，好彩嗰陣時有錄低。係咯。講真呢條片咧，我都聽翻唔少 feedback 話幫到好多人。都真係啊，有嗰期都原來都唔少人係會去新加坡做嘢，咁都需要搞啲類似嘅文件嘅，咁所以就都好開心幫到一啲本身可能更加有需要幫助嘅人啦，即係有啲人可能如果冇睇到，佢真係漏咗咁就同你一樣，係啦，係啊，就翻嚟 quarantine 14日啊，黐線。係啊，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百周年校園叫做 ground floor 啊，大學街上層。我係 year 3先開始喺呢度翻學嘅，不過上啲 politics 相關嘅行咧就會喺呢度上，因為呢度 social science 個 faculty 喺呢度嘅。咁不過咧，而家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前面嗰個香港大學個位啊，專俾啲人打卡用咧，多人到咧已經係封咗圍咗 ，OK。係呢度已經成為最新嘅打卡位。係啦，拉晒 railing 㗎嘛。以前咧，我同我屋企人嚟影畢業相嗰時咧，都基本上仲可以行過去嗰個字前面度影。咁啊，因為而家太多人啦嚇。咁毋庸置疑呢個位影相係好靚嘅。我哋好招財貓咁啊，一直咁樣招咗其他人過嚟影相啊。話晒都學點，唔係即係話晒都係大學嚟啊嘛，係咪先？咁梗係招財係基本啦，係咪？最後一站就其實咧，我係想去呢個 visitor centre 及有咩紀念品買嘅。都可以推薦大家嚟訪客中心度買下酥粉。好，入邊係唔俾影相嘅，同埋唔俾錄影嘅。係啊，咁所以我哋就又行咗一輪咧，咁啊買咗個細嘅鎖匙扣仔啦。咦，擺咗佢添 ，sorry，唔好意思啊。入邊鎖起得好精緻啊。係啊，證明咧品牌係有價值。就話咁快行到去呢個香港大學第一社堂村，係有何東夫人紀念堂啦，有 Star Hall 啦，咁跟住咧隔離咗小弟以前住嗰間利瑪竇宿舍。右邊啊何東夫人紀念堂啦，就係知名嘅女科啦。咁咧大家好認識嗰個煲糖水煲粥嗰個 Cheers 嘅科就係呢一間科啦咁樣。呢個位咧就對我嚟講咧有特殊記憶嘅。點解咧？就係有一個活動咧叫搶光嘅 ，OK， 就係我間科嘅男仔咧去搶呢個何東夫人紀念堂嘅一個銅鑼咁樣啦。係每年咧啲新生嘅一個活動嚟嘅。咁咧特別嘅位咧就係小弟咧當年就係咧俾人舉上去搶嗰個光其中一位朋友嚟嘅。有冇相啊？係啊，有相啊，可以一陣間就加翻喺度嘅。我揾翻俾 Ruby 嚇。咁我其中一位朋友就喺有張圓台，我哋啲同年先舉住，咁我哋就上去解嗰個複雜到 PK 嘅結，去攞嗰個銅鑼落嚟。咁跟住咧啲河東嘅女仔就喺度掉水袋啊，即係掉你，掉我哋全部人啦，係啊。請問你係有啲咩骨骼精奇，令到啲同學要揀你去解嘅銅鑼咧？我哋開入邊咧係有一個特殊機制去選擇嘅，咁但係咧嗰個就不便透露啦。咁我哋就繼續行。搞錯啊！解成結嘅智慧，絕對不是，小弟並不是童軍，同埋嗰個結咧，其實要攞電鋸先解得開嘅，就唔係咁易啊。之後幾年咧，有啲 freshman 咧要去解個結解唔到，去到一個地步要攞即係攞鉸剪啊、攞戒刀先解到。我哋嗰年算係可以用手解開都幾件。即係你最後成功咗咯，你咁。最後都成功，但係真係攰到 PK 咯。但係你咁樣吊住人引咁好咩？咁跟住咧嗱，行呢條斜路上嚟啦。
係小弟以前住間 hall 啦，呢度就係 Richie Hall 利馬竇宿舍。翻去老公以前讀書嘅地方。係啊，以前我就住喺呢度嘅。呢度咧影過嚟啦，呢度有個好似網球場，我哋叫 tennis court， 但係其實就唔係攞嚟打網球，基本上就乜嘢波有啲有個 lacrosse 嘅窿喺度啦。咁咧以前咧，因為我哋係打波個 hall 嚟噶嘛，咁成日都要有啲好方便嘅地方咧攞嚟練波，即係乜嘢波都喺度練，啲籃球喺度練體能，打 lacrosse 喺度。咁咧我哋成日咧都會攞啲 lacrosse 棍咧，咁我哋自己攞嚟射波嘛，啲波又會揈到唔知周圍都係啦。跟住咧就成日同隔離呢個斯德堂啊嘅朋友啊起衝突嘅，有時咧我哋夜晚咧都會喺度練波啊打波嘛，有時咧去到好夜，砰砰聲咁，跟住咧上面就會有人喺度屌鬼啦，就話：喂，冇打啊！啲紙仔收皮啦咁啊！係啊，即係文化上嘅交流啦，我哋同 Starry 人。跟住因為呢度咁多層樓咧，你知啦，所有呢啲大型嘅住宅大廈咧都有啲高空雜物嘅問題，有時咧會有啲古靈精怪嘅跌落嚟呢個網球場度，係就食物包裝重得就其他啲安全嘅用品嘅包裝又有啊，咩都有嘅，咩都有。安全用品包裝都有。係啊，即係你知啦，年輕人都係要做愛做嘅事㗎嘛，係咪先？用過定冇用過㗎？咁啊，我就冇親眼見到嘅，咩都有機會跌落嚟㗎嘛，係咪先？ OK，哇，回咁呢度憶嘅地方啊！係啊，就係我間 hall 啦，就係間 OK hall 啦。呢度 spend 咗幾多年啊？住咗幾年？ 2年半啦，咁我有半年去咗英國 exchange 嘅，哦係啦，咁但係都係好有回憶。做咗好多愛做嘅事嘅。即係咁大家都交遊廣闊啊嘛，喺好似話自己覺得就做咩都好，想要安全係啦。係咁啊，都係年輕嘅時候要做啲年輕先做到嘅嘢。係，好似話即係都可以帶女朋友。絕對唔係啊，絕對冇呢件事。跟住呢間男 hall 咧係唔可以帶女仔翻自己間房㗎，唔可以咁樣。嗱，我絕對唔準大家咁樣做嚇。我哋係好尊重呢間 hall 嘅規矩㗎。我哋做咩都安全，知唔知啊？OK，我哋走啦啊！下一集就帶大家去認識我嘅童年啊！好，嘟嘟嘟嘟，喂，你唱識㗎？我要我唱㗎，梗係自己唱。屌，嚟過啦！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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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要走音㗎喎。好無聊啊！而家一路行去蒲飛路，跟住落去堅尼地城啊！而家好啦，我哋已經成功行咗落嚟堅尼地城站。冇係啊，隔離就係啦。今日我哋兩個 check point 就係香港大學站同埋堅尼地城站。直望咧就係有一個好有趣嘅位置咧，係好多人過嚟影相㗎。係。由餅實介紹下呢條直線啊，見唔見到啊？係一路見到麥當勞啦，跟住咧一路望出去就係維多利亞港啦，同埋昂船洲大橋嘅一路係真係幾靚。一條直路望出去可以望到海。你如果咧喺呢個位咧 set 個 camera 咧，別有一番風味。冇錯。另外，我哋今日係咪有機會去搭嗰個開篷巴士啊？我未 check 個 schedule，因為佢每個鐘先一班。係啊，因為佢1個鐘一班啊，然後佢開篷巴士咧得一條路線咧係可以經喺赤柱去到中環，係得嗰一條線係會經山道天橋嘅啫。係啊，唔知今日搭唔搭到咧？直行先，直行先。呢度就係士美菲街市及熟食中心啦。咁呢度3樓咧係一個熟食中心嚟，咁上面就有啲好好吃嘅小炒，咁亦都有我哋以前打完波之後咧成日去嘅茶記咁嘅嘢嘅。呢度咧前面就係堅尼地城海旁啦。香港咧其中一條馬路係喺正海邊嘅，所以咧見到其實咧前面嗰個的士度已經係有海量啲遊客喺度影相。係，哇，係真係幾靚噃！係啊，係基本上接近冇阻礙嘅海景啦，差唔多。好多人，哇！佢嗰個位係真係幾好，綠色嗰條柱嗰個。綠色嗰條柱啊，其實係真係幾靚呢個位。係，其實真係幾靚。係啊，望住昂船洲大橋。喂，咁快我哋又嚟翻香港大學站啦。係啊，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個站啦。點解？我哋想坐嗰個開篷巴士啊！好想試下，因為成日都喺 IG 啊，見到人哋都會拍 reels 就話啊，坐呢架觀光嘅開篷巴士咧，會見到好靚嘅風景啦，掟晒彎咁啊，然後咧上層咧就咁樣，就好似喺搭緊過山車，所以就好想試下。架車每個鐘先有一班嘅啫，咁就唔知道有冇位啊上層，我都好擔心。佢係由邊度開出㗎？佢係由赤柱開出，經海洋公園，跟住先嚟到呢度嘅。同埋佢有個大名鼎鼎嘅名嘅喎，佢叫做海岸之旅啊！呢個條線叫做經山道天橋落之後咧，沿住堅尼地城個海旁行一段路咁樣，跟住先再去中環。我哋咁啱而家咧係5點半嘅時間啦，就係只是近黃昏。係啊，香港大學呢個站咧轉咗，即刻就落嗰個好營運嘅山道天橋。即刻就落㗎咯喎！所以咧一上車就要撈機。係咯，我驚上層冇位就比較掃興。就係咯，就有啲掃興。因為話晒呢架車都50蚊一程。係啊，即係始終遊客嘢啦。如果上到車跟住發現上層冇位咧，咁我哋就做咗水魚啦。其實佢呢個 logo 設計得幾靚喎，認真。個字體好復古咯。係，希望我哋可以坐到上層啦。
少緊張。我哋之後會有其他地鐵站系列啊，下一次係啊 Ruby 帶路啊。就去睇我嘅青少年時候。如果你睇到呢度，都可以記得撳埋個 subscribe 即係記錄低呢個2025年嘅嘅 Hong Kong。記錄低2025年嘅香港咯。我哋而家等車，但係好驚原來架車係會唔嚟嘅。係啊，因為咧架觀光車，我諗好少遇呢度會有人上車。如果有個巴士咁阻住咗咧，有機會個司機會直接放棄我哋啲年青人。咁我哋就傻豬豬啦。同埋佢而家已經比原定時間遲咗幾多？塞咗我諗差唔多10分鐘，遲咗10分鐘。咁根據佢個 app 咧，而家應該都要到㗎啦，即係59分，仲有1分鐘。佢會唔會嚟㗎？究竟？如果真係唔嚟，就冇計。哦，已經暗到要開街燈啦。係啊，遲咗少少啦，影唔到佢最靚嗰個鐘數啦。係。可能要坐上一班車啊。係啊，即係4點幾、4點9個班車就會好啲。望夫石。我擔心巴士阻住咗個司機嘅視線，緊張。嗱，其實咧就唔係淨係得個觀光巴士會轉落山道天橋，好似呢個90B 都會嘅。係。咁啊就開篷就型棍啲啦。啊，好緊張啊！唔會飛站咁衰嘛？啊！後邊。呢架啊嘛？係啊，呢啊嚇死我！你企翻過嚟啦，喂！你嚇死我！哇，有位啊！上車，係。唔該。上車。小心！我最前坐邊啊？2個位得呢度啫喎。得啦，你坐低先。我哋呢個位景觀有啲差喎。係咯。可能要坐其他車位先最型。係咪坐後啲啊？係啊。係啊。後邊冇真人位，有佢啦。哇！咩好睇車仔喺度？呢個嘢佢擋住嘅。係咁都要有擋風玻璃嘅，如果唔係啲嘢吹走晒啦。係啊，所以萬姐最好係坐後邊嘅。所以啱啱好似咧，應該去最前面會仲抵玩啲。呢架巴士50蚊就係咁樣，就要啱啱兜呢下咯。冇錯，係啊，啱，係啊，正確。超快！我想講佢一出就已經係。係啊，我都講咗啊。係咯。哇，好快玩完喎呢個 ride。你喺赤柱坐咪唔會快玩完咯。我哋而家先知原來後邊有2個位啦，我睇唔到咯，完全。冇辦法，因為嗰個位實在係太趕急啦。超級急咯，因為佢一上車跟住一落去就係啦，佢啱啱已經講咗啦，但係估唔到嗰個情況急到咁樣咯。真係好快，我哋已經係盡快跑上嚟㗎。係，同埋我哋嗰陣時因為已經轉緊耐，都冇時間詳細睇。其實都幾危險啊，因為如果你企喺度嘅話，係啊。係嗰啲位，嗰個轉馬真係企喺度係。係啊，但係坐上層係正嘅。係。哇！好近啊！第一次坐呢個巴士。夜晚都有夜晚嘅 feel 嘅，哇超近啊！黐線，好近啊！會唔會兜一兜堅尼地城，跟住先至再去中環？我哋係咪要自己做翻嗰個動作出嚟？不如咁啦，我哋過2個禮拜再嚟，特登喺赤柱坐出嚟一次好過啦。都好喎，我哋不如特登開咯，另外一條片係淨係坐呢個巴士。係咯，就算唔係坐最後，都要起碼咧可以喺翻正面攞個廣告咧，做翻個山道天橋俾大家。冇錯，佢而家轉出海旁啦，哇，同丁丁好近啊！如果呢度係日落嘅話，就好靚好靚。不過而家呢個色都 OK 喎。喺個頭隔離。其實呢架車咧喺赤柱出嚟嗰陣時，因為我行赤柱峽道，即係嗰啲好窄嗰啲雙向嗰啲車咧，係好近嘅兩架車，會同啲樹好近，所以係好似坐過山車咁嘅成程，值得喺赤柱坐成程嘅呢個係。冇錯，大家如果都中意睇嘅話，記得撳個 like。下次再去坐多次先。睇下講唔講其他語言好。水啦！哇！哇！呢個 view 真係靚喎，1、2、3。有啲樹啊！好味道。等到香港多天嚟中環碼頭中環碼頭天星小輪，其實係幾好睇，跟住又望下啲香港樓景，幾開心。係幾有趣。真係幾開心，呢個50蚊係好玩嘅，開心。係，我覺得如果嚟香港旅行咧，你喺赤柱坐50蚊出去，呢個係絕對值回票價。抵啊抵啊，真係。係啊，真係值回票價。講真，咁多條觀光線最值嘅一條，因為其他啲咧係喺中環或者尖沙咀咧，就冇嗰啲喺海邊啊山度行咁刺激。
後邊 ，hello。唔知喺邊度？睇唔到就算啦。我有個忠告俾大家，如果大家坐咗巴士咧，經過一啲好多遊客打卡，即係啱啱堅尼地城海旁嗰啲，記得同車下邊嗰啲遊客揮手 ，OK？你哋令到呢個係一個 magical moment。哦，係真喎！我哋啲迪士尼人係好識得製造氣氛，俾到一個好快樂嘅回憶啲遊客先知。係啊，揮手當自己 Mickey 得㗎。係啊，當自己係一啲好重要嘅人，OK？ Mickey Minnie 咁樣咧，幾過癮㗎！啱啱喺橋上面有啲人 hi 我哋，喺前面嗰啲會唔會？喂，我哋一陣間同前面嗰啲再 hello。我哋早啲發出啲震撼性嘅聲音去吸引佢哋注意力。見唔見到喎？好似見唔到喎，好難見到喎！啲人民見到你，喂，見唔到啊！係啊！嗰架冇人理我，冇人理我哋咁怕醜㗎！唔得咁怕醜。明明佢都係坐緊觀光巴士，定係我哋唔應該講 hello？我係講咩啊？要講第二個語言。係啊！我薩瓦迪卡，薩瓦迪卡。到啦，我哋已經搞事完。明明佢都係觀光巴士，係咯，理解唔到。太怕醜，太拘謹啦，大家。享受唔到要落車度，到啦，我哋。係到，已經到。定我哋其實係恐怖分子，社交恐怖分子係。耶！我哋已經搭咗呢個觀光巴士嚟到中環啦。冇錯，雖然咧嗰個旅程就未至於完美嘅，因為始終咧我哋就未能夠 capture 到個山道天橋過山車嗰個精髓。係啦，估唔到真係低估咗佢嗰個急彎啊！其實都真係太急彎咧，自己如果真係起身再向前行、向後行，好危險，所以都係冇啦，扶實揾個位坐低算。係啊，所以就不如咁啦，下次咧我哋真係由赤柱開始總站係啦開始坐出嚟，咁我哋完成成個海岸之旅，因為佢係全程50蚊嘅，佢係冇分段收費嘅。係旅客係要湯嘅。乜嘢啊？呢個竟然係總結。咁咧，今日我哋就同大家咧去咗2個地鐵站附近嘅社區啊，睇下我之前去咩地方啊，希望大家咧都揾到自己想去嘅餐廳啊，或者打卡位 ，OK？ 係。咁如果咧你哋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咧，就留翻個 like 啦，留個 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Ruby 嘅 channel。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會去阿 Ruby 地頭啦，就去九龍灣嘅。到時咧就帶大家去解鎖我童年回憶啦。仲有啲咩地鐵站你想我哋解鎖嘅話咧，想快啲睇到嘅話咧，就喺下面留 comment 話我哋知。好，我係 Ruby， 我係 Benson， 下條片見，拜。喂，哇，傻，下條片見，拜拜。